哇喺感覺高尚喎，哎呀個個都飄到咧，真係。然之後講啲政府公園。啲政府官員又係飄嘅，啲政府官員咧去到邊度巡咧，條友咧專車接送車出車入，行到個好似劉德華出場咁，活在美當燈咧，喺佢面前咧日日都阿諛奉承，讚到佢天上有地下無，個官員就以為自己做得好好啊，哇！我做得好好喎，我做得好，個咧就好似咧而家縮晒咁，以為個政府官員都做得好。你睇宏福苑呢單嘢嚇到你死啦，仲以為咧〜喂，屋宇署又唔關我事，消防署又唔關我事，房屋署又唔關我事，勞工處又唔關我事，總之乜叉都唔關我事，市區重建局又唔關我事。呢樣嘢咧最悲鄙係點咧？將呢個咁嘅責任咧就拱咗落去一個地盤工人嗰度，跟住而家咧修例咧就話咧如果你做你成日都話你自己係發展商啊嘛，係嘛？哇！嗰啲工人嘅個人行為食煙要佢去負責，即係個工地咁多個官員犯錯，係啦，工人埋單。而家所有嗰個憤怒咧就發泄喺邊條地盤工人喺街喺個地盤嗰度食一口煙咧，佢就死罪嚟㗎，永不錄用。呢個真係好不義嘅，根本咧。跟住又想咧就將嗰個搭棚業咧嚟攞嚟孭鑊，喂大佬，香港搭棚業養活幾多家庭啊？跟住你啊夾硬係想用咩鋼架嚟到去代替，喂大佬，你而家起嗰啲樓咁高，你點鋼架啊？而家我話俾大家聽，而家因為宏福苑呢單嘢咧，所有啲棚啊、網啊、地盤啊停晒工㗎啦，因為點解嗰啲官員怕孭鑊啊？好啦，跟住另一個問題衍生出嚟咧，所有官員嘅矛頭而家就指向邊度咧？邊條地盤佬食煙，你就係罪魁禍首，你就係宏福苑嘅殺人兇手。喂，你宏福苑喺大埔，哇！而家你喺天水圍個山卡拉地盤。有個地盤工人不嬲都食煙嗱，首先事先澄清，我同阿森林咧都唔食煙嘅，我好憎人食煙嘅，但係我好憎人食煙，我身邊都有好多朋友食煙，咁佢哋食煙就係佢嘅事，個人行為嚟。唔係你唔好揾啲煙噴我好反感，我一見到人食煙我彈開嘅，我都唔中意人食煙，但係我唔會因為宏福苑嘅大火，好似啲官員咁，跟住整一條例出嚟咧。哇！喺個地盤食煙唔知份10萬8萬，跟住咧仲話永不錄用，所有嗰啲觀念係錯晒。個問題係你香港由林鄭2009年話強制驗樓，跟住喺市區重建局整個叫招標妥，跟住乜柒都唔妥，然之後出到嚟咧就俾人哋見到有個肥豬肉，然之後就俾人圍標，圍標政府咧。